嘅魯頓真神復活，你哋要獻上生命，毫無保留咁獻上生命。況且都係唔係好夠。如果將嗰兩個僆仔抌埋落去就應該夠。喺魯頓吸收到足夠嘅能量之前，我哋玩下先食咁出啦！嚟啦！哎呀！雖然已經用咗咁多信徒做能量，但係都唔係處得好。